你啱講咩？梁，哇！俾啲掌聲，梁詠麟阿 D。多謝大家，多謝。我哋傾下偈得㗎？可以。介紹俾呢啲嘅觀眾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晚嘅表演嘉賓阿 D 嚇，咁就應該好多觀眾都唔識我㗎啦，但係唔緊要，我今晚都有好多朋友嚟過嚟撐我場嘅。有冇啊？你尖叫聲有冇啊？Thank you。唱得好好聽啊！嗱，阿 D 咧呢個內涵都唔好勁嘅，佢嘅朵啊，都係我哋嘅廣東衛視嘅珠江頻道嘅呢一個咪王爭霸美東